原來加拿大安省又好食過 Jimmy Ho，今集咧同大家嚟到 Charcoal 呢度啊！呢間咧食係日本燒烤任食，同埋有壽司任食添㗎。Charcoal 啊係一間連鎖店嚟㗎，喺大多市咧都好多分店。今日我就嚟到列治文山嘅呢一間分店啊，就係位於 Highway 7同埋404嘅。2小時佢個經典菜單咧有50樣食品咧俾你任揀任食㗎。禮拜一到禮拜四咧就每位40個9毫9，5、6日咧就每位43個9毫9。你可以加多啲錢咧食 Premium 嗰個菜單，咁又去到70款嘅食物選擇㗎。今日我係同一班咧10幾歲發緊肉嘅小朋友嚟呢度食任食咧就最適合不過㗎啦。咁嗰個經典嘅菜單咧包括有前菜咧就係麵豉湯啦、酸蘿蔔、韓國泡菜、炸豆腐同埋枝豆。肉類品種都好多啊，雞、牛、羊、豬樣樣都齊㗎啦。牛肉嘅種類咧就特別多添。海鮮方面咧選擇都唔少㗎，有魷魚啦、青口、老虎蝦、魚柳同埋三文魚㗎。蔬菜方面咧有沙律啦、生菜、蘑菇、zucchini、牛油粟米。小食方面咧仲有薯條、春卷、炸豆腐同埋餃子添㗎。基本上咧任食燒烤要點嘅菜式咧齊晒㗎啦。另外仲有壽司啦，呢度30件嘅三文魚壽司，你估唔到唔係咁多個細路仔分㗎，係一個細路仔就已經食咗30件壽司啦。雖然 Charcoal 呢度咧食物嘅種類咧未必及得上咧其他嘅任食燒烤嘅地方，但我覺得佢哋肉同埋海鮮嘅質素咧比一般咧食燒烤嘅地方咧係好㗎。我自己平時食燒烤食開嗰啲，譬如牛肉啊、蝦啊、魷魚啊咁，全部呢度都有齊㗎啦。所謂貴精不貴多啊。Charcoal 呢度嘅品種同埋個肉嘅質素咧，我都覺得好滿意㗎啦。啲肉嘅醃料咧，我都覺得幾好味，都幾適合我哋香港人嘅口味㗎。CP 值嚟講，我覺得都係抵㗎，40幾蚊一個人。而家買餸你就知道啲牛肉有幾貴啊！你食得磅零牛肉，再食10零20嚿壽司，其實都已經喺返度啦。好似我哋呢班大細路咁食咁多嘢，直情有賺添啊！唯一我覺得有少少 complain 嘅咧，就係甜品啊，淨係得雪糕。如果佢多幾種甜品選擇咧，就係完美㗎啦。今餐嘅飯後咁啊 Charcoal 咧就對我嚟講，我覺得係有驚喜嘅。即係佢雖然咧食物嘅種類嗰個選擇咧唔算話，即係 barbecue 嚟講咧，燒肉嚟講咧喺多倫多唔算係最多選擇嘅一間，但係佢啲肉啊、佢啲海鮮啊嗰個嘅質量咧、個質素咧都唔錯㗎。咁好似我咁，我食燒烤咧，多數最主要都係食啲牛肉啊，同埋嗰啲海鮮啊，即係 squid 啊、蝦啊咁樣嘅啫，或者魚啊咁樣嘅啫。咁呢幾樣嘢我平時最中意食嗰幾樣嘢咧，佢呢度嗰個質素咧都唔錯嘅嚇。咁其他嗰啲咧，即係配角嗰啲咧，我就唔係話食好多嘅，即係最主要都係食呢幾樣嘢。咁對我嚟講咧，我就好滿意嘅。咁同埋咁嘅價錢咧，就比其他嘅燒肉嘅地方咧又平些少啦嚇。咁都幾抵食嘅。如果好似今次我咁同成班10幾歲發緊肉嘅僆仔一齊食咧，咁佢哋咁大食咧，其實係對佢哋嚟講咧係即係佢哋係好抵嘅，係啊嚇。咁多個選擇啦。如果係下次考慮食barbecue 嘅，可以燒肉嘅，即係日式燒肉嘅，可以嚟考慮下 Charcoal 啦。